呢個咧係137方嘅，咁呢啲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，呢啲櫃都係有埋噶啦。成間屋嘅風管機，房間裏邊都係有埋晒風管機嘅，全部都係一個交標嚟嘅，吊頂全部都做晒噶啦。咁137方咧做到4間房，3個衛生間嘅。咁呢個客廳咧橫廳嘅設計，7米長嘅開間，陽台都係有7米長。呢度樓下咧就有一個返香港嘅直通巴士站嘅而家。咁啊，朝頭早同埋夜晚各一班車嘅。咁我哋呢度樓下目前都有啲商鋪、麥當勞之類啊，咁嗰啲都有埋噶啦。咁我哋呢一個單價咧，而家係16000幾就可以攞到噶啦，帶埋裝修俾到業主嘅。咁好似呢間主人房咁樣，全部做晒吊頂，呢啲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同埋呢啲衣櫃呢啲全部都有埋噶啦。期樓嗰時咧都係賣到2萬幾個單價嘅之前。而家一個現樓嘅啦，即係買即收樓嘅，仲係16000幾就可以攞低嘅啦。咁我哋嘅首期咧係按照1.5成，香港朋友同大陸朋友都係一樣嘅首期嘅。咁1.5成嘅首期咧，大概係30幾萬就可以攞落嚟嘅啦。咁貸款咧最高就可以貸30年。咁香港朋友咧都係做貸款，大陸上會嘅話都係一樣嘅手續去辦。